你諗住送咩禮物啊？呢一層咧，啊？呢張係咩嚟噶？哇！聖誕快樂啊，哥哥、大雄！係多拉美寄嚟噶。你哋同冰雪世界嘅妖精一齊開心跳舞啦！哇！係妖精啊！哇！多拉美，唔知你哋中唔中意呢？呢張就係而家好流行嘅未來聖誕卡啦！頭先真係好好玩啊！多謝你啊，多拉美。仲有啊，喺佢播放音樂嘅期間，你可以走入去卡上面描寫嘅世界。呢樣嘢好犀利啊！我都想試下寄俾大家啊！諗到啦，不如就拎去今日嘅聖誕 party 啦！咁嘅話，好主意啊！實好好玩嘅啫，我都想一陣。係咁，我哋就落單啦。好，咦？Party 唔係喺6點開始嘅咩？係大雄啊，係佢話5點鐘開始噶。冇錯啊！係啊，有成個鐘玩咩好啊？冷靜啲先，我哋咁啱有一樣好嘢啊！未來嘅聖誕卡，可以走入聖誕卡嘅世界噶。聖誕卡嘅世界點解一片空白嘅？寫咗祝福語之後，張卡就會自動創造出對應嘅世界噶啦。大家要俾心機咁寫啊！呢度一筆一畫都裝滿咗我嘅心意噶。靜香，你寫咗啲乜嘢啊？等陣你咪知道啦。好，我寫好啦。好啦，咁就開始啦。第一張係邊個寫嘅咧？嘿，聖誕快樂！一齊食各式各樣嘅聖誕蛋糕啦！哇！聖誕蛋糕真係任食唔嬲啊！我唔客氣啦，邊款好咧？哇，豆沙包蛋糕啊！哇，好味！呢款都好好味啊！既然要食啊，梗係要揀睇落最好味嗰款啦。係佢啦！呢件蛋糕係我噶，明明係我發現先噶，俾翻嚟。真係好好味啊！我一件蛋糕都食唔到啦。最衰都係胖虎你啊！音樂一播完，個世界就完噶啦。點會咁噶？呢張聖誕卡好好玩啊！係咁嘅話，跟住到呢張聖誕快樂！係靜香寫嘅卡啊！我哋一齊去欣賞夢幻世界嘅聖誕燈飾啦！係光嘅瀑布啊！哇，閃閃發光啊！犀利啊！真係好好睇啊！靜香，多謝你啊！唔使咁客氣喎。跟住又要揀呢張啦，我嚟啦！一齊去睇巨型嘅 Christmas tree 啊！釣魚池，Christmas tree 喺邊度啊？係咩嚟噶？係轉魚？釣轉魚？你到底係邊個啊？唉，我係 Chris。巨型嘅 Chris 喺度釣轉魚，
巨型嘅 Chris 喺度釣轉魚。頭先點解會咁樣噶？我頭先明明係諗住寫一齊去睇巨型嘅 Christmas tree 噶。有冇搞錯？最後兩張，下一張係我寫嘅，未聽過呢張聖誕卡就唔算係過聖誕啊！佢話聽，我都聽到佢咁講。玩到呢度，我覺得已經好夠啦。我都係。我都係啊！唔使同我客氣喎，一齊行啦，出發去夢幻世界。聖誕快樂，一齊聽我高唱聖誕歌啦！果然係咁。呢份係咪最好嘅聖誕禮物嚟呢？係噩夢。我支持唔住啦，快啲走啊！唔使驚，忍多一陣就得噶啦，應該好快就會完啦。真係嘅？好快完？完咗啦！太好啦！太好啦！太好啦！你真係覺得咁好？覺得好聽？覺得好聽？係咁嘅話，不如唱多次俾你聽啊！好主意！你睇佢聽住之後，佢有幾開心？再唱啦！再唱啦！呢張聖誕卡真係精彩啊！哎呦，我要去薯薯啊！我仲喺度耳鳴緊啊！真係好險啊！差啲又會被吸入去嗰個世界啦。係啦，小夫喺邊啊？平安夜！喂呀！你哋全部去晒邊啊？Help me 咁最後就到我個章啦。Merry Christmas，一齊去世界第一嘅雪山玩雪橇比賽啦！好玩啊！冇得頂啊！點樣啊？係咪世界第一嘅雪山嚟咧？究竟咩事啊？我明啦，因為小夫寫咗世界第一嘅雪山，所以我哋就嚟咗全世界最高最兇險嘅雪山啦！就快完啦，因為好快就會播完，到時就可以出翻去啦。播完啦！可以出去啦！點解仲未完㗎？點會咁嘅？發生咗咩事啊？一定係有人扣翻埋張聖誕卡啦！咁講法即係要再嚟過。聖誕快樂啊！我嚟咗啦！咦？哎呀，大家呢？頭先嗰刻都唔知點算好，多謝你啊，多拉美，好彩有你咋。啊？哎呀！落雪啊！會唔會積到雪呢？天氣報告話會積雪啊！
咁多位有蛋糕食啦。吓？美利堅船民成員一齊喺世界第一嘅雪山玩雪橇比賽啦！哎呀！發生咩事啊？你好啊！大家晒啦！玩得好開心啊！大家隨便食啦。好聽